2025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難忘嘅一年。咁我要向呢次事件受影響嘅人真誠咁道歉。其實香港有好多 RX-7都靚過佢嘅，但係佢喺我心目中係最特別、最有感情嘅一架。其實我以前咧，我係做工程嘅，做工程做咗好多年，做咗20幾年。咁啊，做到一個點咧，就係做到個人好頹啊。咁啊，都幾大壓力。不如諗下停一停，唔好做嘢，去揾自己最中意做嘅嘢去做下。咁我就諗到去玩車啦。跟住我喺網上面咧，我就聽到一把聲，我就去 search 到底呢把聲係咩車咧？哦，原來就係轉子引擎 RX-7。咁終於咧，點解會揀到即係呢個樣咧？其實分咗4個階段嘅。嗰陣時第一階段咧就係冇咩風刀啊嗰啲啊，就用咗一套雨工嘅包圍嘅。當初就係要整咗個框先啦，即係叫做係咪先？嗰陣時係絕對係冇考慮太多嘢。咁因為呢架車咧係我想做翻我自己嘅 style， 但我用咗雨工嗰個即係個神髓，因為我好欣賞雨工先生。我朋友咧就揾咗一個退咗休嘅噴油師傅阿奇哥，而家成為我一個好尊敬嘅一個朋友。咁佢嚟咗我度同我傾偈，有一部真嘅雨工成套包圍，就唔係呢架嘅，係另外一啲。佢係睇咗套包圍，哎呀，哇！因為咧我都要考慮到咧，咁佢係正品啦。第一，我改落去我又剁又剩又轉窿，你睇下轉到幾多窿。咁啊諗下會好似有啲嘥咯，有冇啲雜廠啊咁樣？咁我就話同我講，我會同你做到同原裝嘅差唔多一樣，跟住我再同你整靚佢，所有嘢佢全部執翻靚晒，跟住佢做咗，淨係做包圍啲灰纖維嗰啲，做咗3個月。我直頭係搭咗間噴油坊去噴呢架車，咁做出嚟嘅效果之後咧，我好滿意。第2階段咧，我就改咗啲頭冚啊，跟住又整咗啲風刀啊嗰啲啊，經歷咗7年嘅時間。去改造而家到呢個樣，咁點解會保留呢個泵把咧？就係因為我對噴油師傅呢個心機、嗰個感情，我就係想呢次出 show 咧，我就要 keep 翻呢樣嘢俾人哋去睇。咁我想就係同佢一齊成架車而家做到咁嘅時候，去俾大家去欣賞下。咁完咗呢個 show 之後，嚟緊我就會完成埋佢終極嘅試樣。靚我就唔會覺得佢話最靚，我唔覺得佢最靚。香港有好多 RX-7都靚過佢嘅，但係佢喺我心目中係最特別、最有感情嘅一架，所以我就要做到我自己個目標，我就要不斷咁去改進佢。其實呢個樣我諗咗4年㗎啦，應該係4年前做嘅，但我因為太忙，一路都冇做。咁我好多謝你同阿大會。同埋多華啊、卡文啊嗰啲邀請，我停咗1個月，冇同佢哋整車做嘢，就去改呢架車，因為我知道阿雨工先生個仔阿 Ken 會嚟，所以我就好忐忑，就係因為呢2件嘅情懷，可能會令到佢唔高興。佢爹哋係我好中意嘅一個，阿雨工先生係我一個好中意嘅人，佢嘅精神，最尾我都放開我自己嘅忐忑嘅心情，坦然去面對。我表達咗我自己嗰個立場。咁我表達嘅嘢就係我係好中意阿雨工先生嘅精神，好欣賞佢。但我好想創造自己架車。其實我嘅出發點就係我唔係攞佢嚟賣。雖然我哋香港係好細，但我點都要有個框架去做自己嘅創作。星期6評分，佢俾咗佢嗰票我。咁佢睇到我啲創作，佢睇咗我好多 detail 嘅嘢，每一件嘢都係我自己去整出嚟，去打磨啦。呢個 V 掹呢套件都係我自己設計出嚟啫嘛。咁我最主要咧，我見到佢咧喺個泵把面前咧就好耐。咁佢好欣賞我呢條嘢，呢條嘢咧就一個底腰流咧就扣住佢咧就比較實淨啲。咁我想有我自己 style， 我就創造咗呢樣嘢出嚟。其實我哋香港人好多都係好似我咁，好多人好多車房都好似我咁，佢自己創造咗自己嘅嘢出嚟。但係咧，可能有個位置咧就係好難去展示俾人睇，就係因為驚個輿論，而家網絡嘅輿論。喂，我哋點啲煙俾佢先，點啲煙嚟，繼續。即係有得好似我咁啦，即係中意自己去諗一啲嘢去整出嚟啦。
咁但係佢哋要整出嚟咧，佢始終要有個框架嘅，因為有唔同國家、唔同地方嘅文化咧，其實你先有色彩嘅。咁其實呢次我好幸運嘅，能夠得到好多觀眾嘅支持啦，投我一票，得到呢個全場嘅總冠軍，即係我真係喊出嚟咁就。咁啊，我都估唔到，原來哇會咁樣嘅，即係會有啲人會一點嗰下就哇！點解會而家咁鋪天蓋地？咁其實好多年前咧，呢架我噴完油做完出嚟之後咧，咁另外仲有一架正品雨工嘅包圍嘅藍色，同我同一時間噴完油出嚟。其實大家唔知自己做緊咩，我都唔識佢嘅。喺我心目中係，我都好欣賞佢嘅。佢都好靚嘅架車。咁好可惜就係唔知點解就係同步咁樣有兩架咁樣出咗嚟。咁當然會有人會有比較啦。到底我喺度做緊啲乜嘢？就係我想做我自己架車，一路分 step 分階段去做啫嘛。咁可能有啲人都未必即係能夠入嚟參展啦，我好幸運啦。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咧，唔能夠參展嘅商品或者係咩咧，唔好去分化大家喺香港汽車文化。點解你得參展，佢冇得參展？因為哇呢啲車點參展？其實唔好咁。咁我希望就係唔好去咁多對抗嘅嘢。即係大家有大家嘅玩法，就真係唔應該去整到個輿論咧太過分裂化。所以我係好開心嘅，真係好開心嘅。即係居然喺個原作面前，佢頒咗個獎俾我，咁我就已經係同阿雨公先生叫做交代咗一啲嘢。點解有啲會助言咧？有啲人出嚟助言嘅，因為我個人生有限。咁喺有限嘅時間裏邊咧，我好想去幫一啲我認為我好珍重嘅人，值得我同佢去做嘅人。所以我用一個方法就係，我會同一啲陌生嘅人咧，去夾嘢嘅時候咧，我會有一啲嘅觸發點，就係有啲語氣重啲。咁俾我話完，通常就會好嬲我啦。咁好嬲我就係，你諗下今時今日，喂7、8年前到而家啲怨氣都未消嘅，你成日記住一啲你唔開心嘅嘢，其實你個心裏邊好難受。香港玩車真係好艱難，我真係好中意 RS7， 我真係好想做一架自己嘅 RS7。有好多群組咧，就係利用咗呢啲網絡嘅輿論咧，就令自己嘅曝光率多。即係你會影響人同人嘅關係好大。其實我哋係應該要利用呢個網絡去令到我哋更加 close， 而唔係去呢個評論呢個，令到好似世界大戰咁。其實好多年都冇人話過我，佢哋可能對我嘅脾性咧，可能忍。但係因為我自己嘅表達而傷害到好多人，喺憤怒裏邊原來係唔知。我真係要同我哋講對唔住。曾經被我話過嘅人啦，曾經被我傷害過嘅人一定有，所以引致即係呢一次嘅事件。其實喺呢次 show 裏邊所有嘅建立，即係譬如嗰個模型啦，同埋有相簿啦，係我個仔設計。好近呢個 show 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做唔切。咁原來當我同佢去一齊做嘅時候，我第一次同阿仔一齊做嘢，係一齊動手做嘢，兩個分工合作，一個黐，一個剪，一個搣。我人生裏邊第一次感受到我同阿仔嗰個 close。最尾啦，我都想真心好多謝阿龍一同埋大會搞手多華卡文，同埋好多支持即係呢個 event 嘅人。冇你哋去搞咧，就冇咗呢啲盛事嘅。咁我都希望咧，香港咧唔好咁多對抗，係一個好正面嘅去宣揚。無論你自己 DIY 又好，用正廠零件玩都好，有唔同區域嘅發展咧，先至係最健康嘅。多謝大家，係啊。